今次呢條片咧，會同大家傾下外地勞工宿舍喺冇規管嘅情況下出現嘅亂象。大家知唔知道外勞宿舍有啲乜嘢最低嘅要求？冇規管嘅情況底下，究竟會衍生乜嘢嘅問題呢？點解關你事？試諗下，如果你住嘅大廈有好多環境差嘅外勞宿舍，多少都會影響大廈嘅管理，甚至話係消防安全，都唔好話唔關你事啊！各位朋友，你哋好，歡迎收睇《歡歡隨意門》。最近收到有朋友喺留言區歡呼，叫我留意一下外勞宿舍嘅亂象。提到輸入外勞，近年政府推出補充勞工優化計劃同埋行業輸入勞工計劃。補充勞工優化計劃涵蓋20幾個職位類別，包括侍應生、售貨員、初級廚師等呢啲工種。而行業輸入勞工計劃就主要針對院舍服務業、建造業同埋運輸業嘅人手需求。據一啲勞工團體嘅統計，近2年2個計劃加起嚟，最少都已經輸入咗85000名外勞嚟香港工作。根據勞工處嘅規定，外勞嘅僱主係需要為工人提供住宿。如果輸入嘅勞工係內地嘅居民，僱主係可以選擇喺香港或者喺內地為佢哋提供住宿，又或者俾工人喺佢哋內地嘅住所居住。一般嘅情況，為咗方便工作，僱主都會安排員工喺香港入住宿舍。勞工處咧喺標準嘅僱傭合約裏邊，就員工宿舍咧其實都有定下一啲標準㗎。例如宿舍一定要係清潔啦，同埋係獨立嘅單位。每個人所佔嘅樓面實用面積最少要有3.4平方米，而宿舍裏邊咧一定要有廁所、沖涼嘅地方同埋煮食嘅設備，亦都要有水電同埋一啲基本嘅家具，例如床啦、被啦、枕頭、電風扇、雪櫃。而員工咧瞓覺嘅房咧一定要同休息室同埋客廳係分開嘅。而每間房就唔可以放多過6張床。除咗訂立以上嘅最低標準，政府就冇規定僱主一定要自置物業去做宿舍，而且有成幾萬個外勞，需求咁大，所以坊間就衍生咗一啲專係提供外勞宿舍嘅管理公司。佢哋會租用住宅嘅單位去營辦一啲外勞宿舍，然後向有需要嘅僱主收取服務費。佢哋一般咧就會按勞工處嘅標準規劃晒整個宿舍嘅床位佈局、人均面積同埋公共空間。佢哋亦都會負責日常嘅清潔、維修、保安，可以話係提供一條龍嘅服務。根據媒體過往嘅報導，有唔少嘅外勞宿舍管理公司嘅業務越做越大。佢哋好多時候咧都提供成1000個嘅宿位，客戶多數係嚟自零售、保安、餐飲、清潔同埋物流行業。提供外勞宿舍管理嘅公司非常多，亦會喺唔同嘅平台咧大賣廣告。例如其中一間嘅公司咧就標明佢哋嘅宿舍遍佈港九新界，包括荃灣、觀塘、佐敦、土瓜灣、深水埗、鴨脷洲都有。就近咧佢哋就會有地鐵站，而附近咧都有大型嘅商場。佢哋咧仲會喺廣告裏邊寫埋有乜嘢大廈咧係會做呢啲嘅宿舍，例如觀塘物華街23號啦、荃灣二波坊，哇有全棟嘅樓咧都愛嚟做宿舍嘅喎。觀塘協和街169號、太子彌敦道760號、佐敦嘅民景樓，可見咧好多嘅外勞宿舍都係位於單棟嘅舊式樓宇。多謝支持歡歡隨意門。如果想得到更多法律知識，俾啲新意自己用另外一啲角度去認識多啲時下嘅社會新聞，記得訂閱啦。喺香港，俾外勞住嘅宿舍咧係唔需要領牌嘅。過去幾年都有唔少嘅媒體報導呢一啲嘅宿舍嘅惡劣情況。例如一個實用面積400幾尺嘅單位就可以住咗10個外勞。
而好多嘅宿舍亦都有嚴重嘅衛生問題，甚至係消防隱患。換言之，即係簡樸房條例對僱主作為業主嘅員工宿舍單位係唔適用嘅。咁但係如果宿舍唔係僱主擁有嘅呢，法例就冇清楚説明，亦即係有機會會受制於簡樸房條例嘅所有規定。不過，就算有簡樸房條例，只要外傭宿舍管理公司唔改動原有嘅單位間隔，亦唔會受到簡樸房條例嘅限制。另外啦，只要佢哋喺單位裏邊放唔超過12張床，亦可以咧繞過咗床位寓所條例，唔需要登記。如果管理得唔好嘅外勞宿舍，除咗清潔同埋擠迫嘅環境之外咧，一間大廈如果有好多外勞嘅宿舍嘅單位，當然啦係會對大廈嘅管理構成好大嘅負擔。如果我哋話劏房會影響大廈嘅管理，咁呢啲外傭宿舍同樣都係會對大廈管理構成負擔。單棟式大廈本來管理都已經係唔容易㗎喇，而且有好多嘅大廈公契都未必容許單位係做宿舍。如果違反大廈公契，亦都會可能影響大廈嘅保險。以前咧都有新聞提過，唔少業主當佢哋租呢啲單位俾外傭宿舍管理公司嘅時候，佢根本就唔清楚租客嘅真正背景，亦唔知道單位係會用嚟做咁多人嘅宿舍。業主好多時候都蒙在鼓裏，所以我會建議，如果業主唔想佢自己嘅單位俾人哋用作做外勞宿舍嘅話，咁佢哋就一定要註明喺租約裏邊，亦都要同管理公司做好溝通，請管理公司留意一下佢個單位，把一把關。如果大廈嘅公契係唔容許做宿舍嘅話，法團同埋管理公司如果發現單位係用嚟做宿舍，更加要立即採取行動，通知有關業主同埋租客，通知佢哋咧違反咗大廈公契。外地勞工喺其他城市都有，但係咧佢哋就有較積極嚴謹嘅方法去處理。例如有政府會起一啲專俾外勞居住嘅宿舍，又或者要求提供外傭宿舍嘅公司攞牌。唔少嘅地方對宿舍營運者係有特別要求嘅，包括營運者唔可以有刑事嘅記錄啦，又或者董事唔可以係破產嘅人士。如果營運好大型嘅宿舍，佢哋仲要有一定嘅年資同埋經驗。至於宿舍方面，亦都會有要求，佢哋會要求個別嘅部門審批，例如有關防火嘅要求就會要由消防部門審批。部門亦都會經常派員去巡查，睇下佢哋經營嘅情況。喺新加坡咧，所有領咗牌嘅外勞宿舍資料都會係放晒上網，一目了然。可見唔同嘅地方對於外勞宿舍都係有較嚴格嘅規管。點解？因為佢哋睇到個中嘅風險咯。外勞宿舍唔單止影響居住喺裏邊嘅員工，亦都影響外傭宿舍身處大廈嘅管理同埋安全。幾萬個外勞宿舍唔係一個小嘅數目。如果我哋規管得劏房，用同一個邏輯，點解我哋唔需要規管呢啲外勞宿舍呢？希望政府有關嘅部門能夠參考下其他地方嘅做法。計我話咧，提供外傭宿舍嘅管理公司同埋外傭宿舍，其實都應該係要攞牌同埋接受規管嘅。各位朋友，如果有一啲好想我講嘅題目，歡迎喺我哋下面嘅留言區歡呼一下，我會盡量叫我哋嘅團隊準備。